家好啊！又到9點鐘，星期三9點鐘，雷中百科見大家。冇錯。 Hello， Hello，我哋要 high 耐啲嘅，要 high 耐啲，等佢哋快啲嚟多啲人啊！快啲嚟，快啲嚟！喂，今日勁啊！嚟得有咩勁先？今日勁就係咧，喂你哋快啲出現啦，同埋咧要 like 同埋 share 啦 subscribe ，subscribe 鐘仔 share 最緊要，然後咧打你好靚啊，或者金明飛博士好靚啊 ，Kitty 媽好正啊，正啊！總之是但啦，總要 like 同埋 share 先，咁咧我哋有禮物送，哇！咩禮物？神秘禮物，物正嗱，包你話正係啦。喂，今日咧我哋真係直播嚟嘅喎，我哋冇我飛翻仔翻嚟啦，翻咗嚟啦嘛？所以開心啊！我哋今日咧冇夾過，但係咧好襯啊！喂，從來都冇夾過從來喎，都冇夾過，從來着衫都唔夾噶係啦，喎。今日唔係淨係夾色咁簡單啊，係夾晒成個 styling。喂，你有冇睇到啊？我哋黑白煞，冇錯，仲要就係乜嘢？大家又有戴頸鏈，係啦，仲有最緊要咩啊？有冇一樣啊？最有咩啊？我哋大家都係着短褲，啦，知唔知啊？係無端端大家一個白，無端端大家着短唔褲，係因為咧，我哋太多次咧冇夾，點解咁襯嘅咧？係啦，覺得喂，莫名其妙啊！莫名其妙，原來咧，我哋命中注定㗎，心有靈犀啊！係啦，冇辦法通晒嘅，所以每一次通晒你哋睇翻下我哋之前嗰啲啊，嗰啲顏色嗰啲色通嗬，好見到係咯，好夾好夾嘅喎，係咯，即係但係今次係估唔到係連個 styling 都好夾啊！你着短褲嘅咧搞笑，我哋一睇就哇唔使咁夾啊！我哋你知啦，真係女中百科嚟噶嘛，唔咪係咩啊嘛，都可以夠膽着短褲啊！我今日俾人讚添嘅，係啊，話我睇我後邊就似30幾，我話後前面嗰句好好聽啊，係啊，喂下一句點先？你唔好話俾我聽，睇後邊係30幾，睇前面係60幾啊？咁啊唔係喎，啊，對自己有自信㗎係嘛？梗係啦，喂大佬 shining 嘅佢個面閃㗎，唔係講咁呢個係由裏邊發出嚟㗎嘛？係啦，快啲啦！今日咧，咦？快啲揾我哋等好多人咧幫你快啲同 share，我哋 say hi 啦！即係有禮物㗎。喂，你知唔知啊？我今日咧諮詢咗一個朋友仔啦，佢就話俾我聽，佢係9點鐘收工，翻到屋企10點零鐘。哎呀，你今日攞唔到禮物啊！食得嘢嚟，即係一路食嘢啊，坐低啊，睇我哋嗰個節目啊，女中百科啊，都12點幾。哎呀，佢都要睇。都睇，咁仲要讚嗱呢個朋友仔咧，嗱你就知道啦。我今日星期三啊，同大家同你咪諮詢嘅，早先有禮物咩有禮物？你講嗰句先，你講一定要講女中百科，快啲打出嚟啊！有禮物啊！你好靚都得㗎 Kitty 媽 share 個 link 下，快啲 share 條 link 出嚟，因為我 share 條 link 啊，係喎。嗱，唔好意思啊，我好忙啊，share 條 link 啊。禮物咧，我話你聽咧，包你話正，包你中意，因為點解啊？係俾你健康靚，哇！仲要俾你咧翻屋企用就可以通經絡喎，正唔正？嗱，如果你都想要呢個禮物咧，嗱，掂啊！嗱咁阿 Josephine 就有呢個禮物啦。喂，我都有禮物啦，我都 share 咗啊，我都有禮物。圓圓啊，圓圓就係你啦 ，Hello，你諮詢嘅，係咪你啊？係咪你啊？圓圓，但我唔知你叫 Carol 喎。哦，嗱，你叫做 Carol，OK，快啲打女中百科，或者打我啦，金明飛博士啦，Kitty 媽咧都係靚女，係啦，記得喎。咁你就可以攞我哋呢個返屋企都可以通經絡、健康靚嘅神秘禮物。我陣間，唔好講住，唔好講呢啲神秘禮物先。好，我哋講下今日我哋真係做直播㗎今日。知下你都入緊嚟啦，我諗緊。女中百科嘅，我驚呢啲人話咧，呢兩條友我都話，你兩個女人原來喺度全部都係流嘢嚟啊，成日都錄定咁啊嘛，冇辦法啦，我哋成日都要好忙啊！嗱，呢個忙去玩，哦唔係啊，我去忙都唔係玩㗎，都有意義㗎。哦，玩我知，我玩嘅有意義啦。我嘅心靈嘅吸收我嘅心靈智慧。哦，因為你唔夠。
係盡量我盡量多啲，所以要吸多啲，因為唔夠。係啦。啊，但係你就就冇啦，要做嘢啦。啊，新加坡、馬來西亞都同我 say hi 啦，咁啊，就要去做嘢啦。咁但係做嘢咧，又唔記得影相喎，真係咧。下次我要學你，俾人話，俾人話好流㗎，成日都唔記得影相。我連去特會啊都影幾張相，話俾人聽我喺邊啊。係啦。人咧，你知唔知我直情同個特會啊喺度做宣傳啊？咁啲人就即刻咧即係直播咁樣上，即刻話報。嗱，影相唔係你自己影嘅，影相咧係身邊嗰個幫你影嘅，哦，係咪咁啊？我唔係我自己影嘅嚇。如果你點自己影啊？哦，你個手長啊，手短，成日都係咁，我記得㗎啦。哇！我見你好多 pose 好遠嘅喎。係啊。咪係咯，點影啊？係咪叫人影啊？未幫佢影咯。個咧又話中意影相，又冇幫我影喎，咁點算啊？答佢啊！好，我哋今日咧講嗱，有題目嘅我哋今日係啦。咁我就係題目啦。下先，我覺得咧，我哋啲同事咧真係好勁，啲搜集資料咧，真係要俾個讚佢，真係俾我讚。我直情睇呢個題目之後咧，覺得哇超堅好正啊，啊！真係好正。佢直情係佢哋係有部署，真係要咩嘅？真係要有部署咧，嚟到咧，讓我哋咧，即係每一集嘅主題，對，好正。呢個咧，我哋女中百科都俾好多 fans 讚嘅喎。係啊，話我哋咧啲題目好好啊，學到好多嘢。學到好多嘢。係啦，個個都讚。係聽完之後，嗱睇完咧好開心啦，好笑，有 Kitty 媽喺度，梗係夠搞笑啦，係咪？唔係㗎，係啦，好正經嘅其實。哦，呢個叫正經喎。即係學嘢，學唔到嘢走啦，唔理啊。咁跟住咧，啲 fans 咧就話啊，又好笑啦，睇到都開心啦，好笑啦，跟住又有嘢學喎。係嘛？咁所以咧呢個咧，即係我哋要俾多啲 like 我哋啲同事啊 marketing 啊，咁咧就係幫我哋搜集好多好好嘅資料。咦？今次咧係講緊你啱啱去完台灣喎？係啱去完台灣啦。台灣有冇去？仲有 Josephine 同我講話要我哋切磋下信仰。啱啦，唔緊要嚇，切磋下信仰。係啊，我都有我信仰㗎。係咯，我哋多元化咯呢度。係咯，多元化啦。正啊！但係下一次係我哋再嚟。我哋講信仰係正。唔係不過咧，要我哋純屬咧係個人意見。不過都要諗下先。你費事阿金秀賢咁啦，嗌交啊，真係唔係講笑。幾乎嗌交，我哋幾乎啊，係啊。咁因為我哋唔會嗌交嘅，信仰嘅問題。好啦，我哋今集個主題講咩咧？講哇好勁啊！個主題叫做女人都有嘅 M 度嘅事。係啦 M 度嘅事。M 度。咁我曾經係女人。你曾經係？係啊，我冇 M 度啦嘛，而家。句咧，我覺得我曾經嘅咁咯。但係咁講喎，我而家覺得係喎，我冇咧，我都好 happy 啊。係啊，好正啊，好爽啊，唔使麻煩咯。唔係咁講嘅，我唔可以咁樣講。咁樣咧，如果嚟即係而家仲有月經嗰啲咧，就覺得即係話好巴閉咩咁，然後即刻話嚇佢嘛阿爸，係咪啊？所以我唔會嘅，有月經都好嘅，因為咧我都即係咧我啱啱先至問咧月經有好多問題嘅。咁啦嗱，我講下，因為我哋啲同事好正啊，知道我去台灣啊嘛。係啊。佢竟然咧揾到個咧月經博物館啊！博物館嗱，大家有冇去過台灣？台灣我去台灣噶嘛。係啊，但係冇聽過喎。你話我啲同事幾勁？係咯，我又正啊！有邊一個去過台灣嘅月經博物館？留下言先，快啲留言。嗱，你有去過？有咧就真係咧勁啊！即係我覺得咧真係不得了啊！係啦。喂，不過咧點解都咁少人入嚟啊？快啲入嚟啊！攞獎品啊！攞獎品啊！健康靚，呢個係俾你帶翻屋企用嘅喎。正啊！神秘禮物，你知道金明飛做緊咩㗎啦？咁睇下，你哋想唔想知道月經博物館喺台北嘅邊度啊？我咧1980幾年就已經台北，我唔知啊。我幾年咧成日都去台北㗎啦，成日聽好多人去台北，但係冇聽過人講。我真係第一次聽個月經博物館喎。想唔想知啊？唔理啦，當你上啦。我唔等，好多嘢講我哋一陣間，不如啲人換。喂，你哋咧俾啲反應啊！嗱，快啲，快啲 share
share，你想入場咧？我聽到啲咩咧？嗱，你唔夠人數，我唔講㗎，咁㗎。我唔會。咁似你入嚟，你嗰個巨分。外星亞㗎，嗰啲 share 出嚟啦！你好啊，咪即係話我 cheap 啊，又話台灣對性比較開放，係㗎，係冇錯。係啊。但係咧呢個月經唔係又講咩啊？性嚟㗎喎。我同 Kitty 媽蘋果、北芪、紅棗、杞子煲水，點你跟佢啊？點解我覺得飲完咧喉嚨發炎？係咪上火？點解可以降火？芪紅棗啊，其紅棗啊嘛。係啊，你係咪好細個咧？嗱，你係咪熱底啊？我係寒底喎。你唔好落北芪咯，你點補氣啊？唔好落紅棗咯。係有幾多分味啊？係啦，有個男朋友幾多分味啊？冇可能嘅喎，呢個應該唔會上火嘅喎。點解啊？點解博士？唔係，因為點解咧？每一個人嘅先天體質，體質咧有啲人生出咧真係比較熱底嘅，因為媽咪陀住你嗰時候咧，可能係咁食榴蓮咧，咁你咪個先天咪燥熱咯。但係亦都咧有我媽食西瓜，防底咯。咁亦都有啲咧係因為唔知阿芝芝啦，係咪？即係咩年紀啊？唔好意思啊，我40多有小朋友啦。嗱。有啲咧40多咧已經進入更年期啦，咁咧就更年期嘅人咧就陰虛火旺。哦，陰虛，你明唔明啊？咁亦都有啦，有啲咧係因為捱夜啦，逢親一捱夜嘅人咧，即係夜瞓嗰啲人咧，食煙嘅人啦，飲酒嘅人啦，食煙係一支火啦，係咁點住支煙喎，啲火啦係咪啊？跟住咧飲酒咧就酒精喎，係咪燒緊咧？嗱呢啲咧全部都會令到你裏邊身體好熱嘅。咁呢啲咧亦都係會，即係你嗰啲人咧係補唔到嘅，一食補嘢咧就燥啊，生暗瘡啊，有啲人係一食榴蓮咧就生晒暗瘡啊，呢啲咪裏邊好多少少咧，但係咧喉嚨聲沙係啊，但係咧好慘啊！佢咧就係真寒假熱，有冇聽過啊？有啊！真寒咧，佢裏邊好虛寒，哇，好怕凍啊，好怕凍啊！但係假熱喎，係咪就呢啲意思？係咪即係啲火燥啊？對啦，咁呢啲身體咧好麻煩嘅，好複雜嘅。調補咧亦都好花時間。之前唔使擔心啊，有金微飛博士喺度咧，有我哋喺度咧，你唔需要擔心㗎。OK，咁你所以咧，我哋係有方法去調理嘅啊。咁但係你一定要識得抌走嗰啲火嘅。係啦，OK，係啦。如果唔係咧，你西瓜做早餐都冇用。記得咯喎，我哋建議大家咧就真係 share 啦。嗱，我怕凍㗎，嗱我就講啦，你係真寒就係假熱。係啦，叫 fans 有咩健康問題可以好似芝芝咁問啊？係啊，嗱，芝芝你叻啦，所以今日淨係答你咯。喂，我哋有咩問題係啊？快啲啊！嗱，你快啲乜嘢？咁你咪無端端上咗呢？即係望住我哋就好似咧睇緊病咁啦，諮詢咁。但係都覺得有火，真寒假熱啊嘛！你個熱咧係虛火啊，你知唔知啊？嗰啲虛火嚟㗎，咁但係呢啲虛火咧影響咗你調補唔到個身體啊。係。咁咧，你可能咧，如果你嘅身體咧，你又怕凍咧，嗱嚟啦，嗱答你啦，你就可以食嗰啲叫做咩啊？嗰啲咩啊？哎呀，嗰個咩？Yes， 唔係，我哋唔係嗰個咩煲蛋啊？咩啊？桑寄生，桑寄生咧，其實係補腎嘅。但係補腎得嚟咧係平嘅體質，即係因為逢親一補咧，你嗰啲熱嗰啲人好驚啊！哎呀，我唔補得㗎，一補咧就生暗瘡啦，好燥啊，喉嚨痛啊，有呢啲㗎。但係桑寄生咧，佢補得嚟係清補，咁所以咧好啱啲上火嘅人咯。咁呢個絕對得，所以桑寄生蓮子蛋茶係啦，係點嘅？煲就去糖水鋪度買啦。嗰啲甜得滯啊，甜得滯啊，自己搞啊！好方便㗎咋，煲9個字1個鐘就搞掂。死啦！我唔知咩叫桑寄生，我見都未見過個樣。嗱，你聽完我講咧，你快啲去做啦。咁因為咧，我哋年齡喺度咧，個腎咧就會虛啦。腎虛嘅人咧就會點啊？怕凍咯，怕凍係啊，好怕凍咯。腎虛嘅人咧怕凍，同埋唔好以為男人先會腎虛。我哋男女都有㗎，咁我哋男女都有個腎㗎嘛。咁仲會點啊？好易攰，都會係講同個腎有關嘅喎。冇錯。OK，咁所以。觀眾各位咁我點食好啊？咁就桑寄咁日食咯，桑寄生講咗。日日梗係啦，日日食又好，你又覺得好悶㗎啦。
係咪？哦，咁所以咧嗱，其他 fans 如果你遇到有問題，而我又咁啱可以睇得到，有時間就即刻答你，好冇？冇錯。其實佢時間唔多啊，我哋繼續講下我哋月經。我有好多月經問題要問啊，我咪係啊，講咁咪講月經啊嘛，係咪？我自己都有好多月經問題。喂，不過咧，我哋先講下咧，呢個月經博覽館咧，我睇到啲即係啲資料咧，我覺得要讚咧係咩咧？即係人哋好多女人，唔係好多女人，好多人咧係覺得咧，月經嚟嘅女人嗰個 moment 好乸渣。哦，有冇睇破地獄啊？我冇睇點解唔睇係咪？係咯，因為冇時間搞錯，票房咁高。唔係啊，我真係好忙啊，唔係講笑啊。破地獄裏邊咧，咪講緊阿衛詩維斯亞咧就我有睇片段嘅，佢就話話佢係女人啊嘛，咁佢就話祖師爺，咁係祖師爺係咪都有阿媽生嘅，都要經過個子宮經過陰道噶啦咁啊？係啊，又話阿許冠文啊，話佢污糟啊，係啊，因為女人污糟啊，所以咁祖師爺就唔中意。係啦，就唔中意就唔傳啦，唔傳俾女人啊，嗰個破地獄。係咪？所以維斯亞就話啊嘛，咁祖師爺都要經過阿媽嘅子宮啊、陰道啊，先至會出到嚟㗎嘛。咁啊，祖師爺污糟，係咯。嗱，所以咧，一般如果我哋睇到有啲某啲宗教啦，即係一講話女人一嚟經期咧，你就唔好嚟拜啦，唔好嚟做乜，唔好嚟做乜啦。咁你會覺得我堅決反對嘅。女人嚟經就污糟喎，即係我會覺得唔文明咯。係啊，真係啊，佢自己整污糟張凳嘅啫，如果真係污糟嘅。係。整污糟，頭先我阿鵬隻手流血，佢整污糟張凳，跟住同阿鵬講：阿鵬，雖然我哋今期講月經，咪講今集係講月經啫，你都唔使整做出係咯，好有血，我哋冇噶啦，冇屈我哋，唔關我哋事。咁但係咧喺嗰個我哋講緊咧個經期問題咧，即係呢個月經嘅博物館咧，係原來係全球唯一一間。係啊，我覺得咧呢個係好好嘅，去教育多啲即係人對於月經嘅認知啦，即係並非係污糟啦，同埋係女人咧一個排走毒素一個好好嘅器官嚟㗎，冇錯，係抌垃圾，所以咧我哋排嚟月經嘅時候咧係應該將佢盡量排出嚟嘅，冇錯。但係好可惜，因為有啲人嘅體質咧佢裏邊寒啊，係啦，係啦，咁就會出現啲現象，係啦，咁同埋咧原來咧喺佢哋嗰個月經博物館裏邊咧係有好多紙牌咧係做咗啲陰唇啊、大陰唇、小陰唇、陰道啊、尿道係好清晰嘅喎，即係呢樣嘢咧，我覺得係一個好好嘅教育啊！唔好再覺得係嘢嚟㗎，又唔係鹹濕，又唔係污糟，係咪？對佢，我哋應該有一個正確嘅認知。係啦，係啦。咁啊，同埋咧，我喺裏邊咧有睇到啲嘢，唔通你話啲貓狗污糟咯喎？我覺得咧呢個咧，我哋要，我又睇到一啲嘢咧係咩咧？咩叫做你識唔識啊？我就唔識啦。即係我哋啲年代咧 out 咗，係你講咩叫月經杯啊？月經杯我第一次聽嘅喎。嗱，個杯咧就係好似個圓形一個膠漏斗咁樣樣，個漏斗咧就係啱啱嗱月經杯咧，原來咧佢係用啲矽膠。即係我覺得咧呢個咧要同大家講下，因為我哋就冇啫，我哋就 out 咗啦，係咪？咁好多鏡頭前嘅觀眾咧，好後生嘅啫嘛，好細個啫嘛，好年輕嘅。咁你仲有需要噶嘛？咁呢個月經杯，我覺得咧，你真係要聽下。原來呢個係矽膠啊，啲膠嚟製造嘅，係俾我哋放上去嗱月經杯啊嘛，梗係裝住啲月經噶啦。以前我哋係用咩啊？棉條啦。可以塞上去啦，冇錯。但因為棉條咧，你會過時嘅，即係你會漏嘅，會滲啊，係咪？如果時間耐咗，係啦，咁你有多嘅時間噶嘛。咁原來呢個杯咧，可以咧，真係可以你放上去咧，哇，犀利啊！有一種方法你要識啦，學識啦，可以真空咗，跟住咧佢會收集晒，仲要收集12個鐘喎。哇！咁去咗邊啊？咁成住佢係啊，個杯咁咯，佢唔流出嚟噶喎。哇，勁冇！哇！真係勁喎！喺邊度買啊？我而家你上網查就有㗎啦。勁啊！好勁啊！我哋嗱，我哋認下支持先，之前我亦都踩機啦，但係下晝都凍。你真係要飲嗰個桑寄子。嗱，記住桑寄生啊！踩機係其中一樣嘢，我講過嘅。踩機咧係活躍你嘅細胞。
OK，跟住咧，你要有個營養去推動佢噶嘛冇錯，有個能量去推動佢噶嘛，係啊，真去修係㗎，復噶嘛。我唔會淨係做一樣嘢㗎，一樣嘢唔會萬能晒㗎，係知唔知啊？啊，咁真係只係咧每一個疊加效應。OK，咁所以咧嗱，食啲針對性嘅營養啦，能量啦，咁係好需要嘅。真係好需要㗎。譬如我跑完步啦，咁我咧教練就話黃金30分鐘咧，你喺嗰30分鐘裏邊咧，一定要補充蛋白質，同埋補充好多微量元素，係啊，好多營養。佢話咧就等於即係你話，如果你係踩機啊，如果你淨係清空晒所有嘅嘢，係啊但係你就唔補充翻咧，係啊，咁都係冇用嘅。係啊，即係我哋嗰個清空係你會攞嚟補覺得充啊嘛。你會覺得即係唔夠咯？點解未去到你嘅理想咧？嗯你唔可以淨係靠一樣嘢。係啦所以冇錯點解咧？我哋係奉行疊加效應嘅。點解我哋會做機嘅同時咧，會注入能量啦，俾能量我哋啲經絡啦。OK，唔係一定要通過食，但係食咧亦都係可以嘅。但係你要知道你嘅水質，你個水裏邊係咪一個好優質嘅水去配合呢一個嘅桑寄生咧？冇錯啦呢啲都有啲講究。我成日都喺度飲水係啦㗎，因為呢度特別呢度啲水特別正㗎。我屋企都已經正㗎啦，但係嚟到呢度仲正。睇下中側邊咧， Josephine 話古代以色列女人經期都係屬於唔乾淨。啱嘅，因為咧阿 Josephine 係睇按聖經嘅，我呢個我明嘅，但係咧唔知點解，所以咧我都覺得咧女人係即係好陰功嘅。所以咧，我話全世界我話你聽下，而家都係咁啊，唔好話古代啊，係啊而家咧根據統計啊，58%嘅女性咧都係因為月經而感到羞恥。唉，真係陰功。幾慘啊！我都好羞恥啊！咁早收到經，幾嬲。嚇，錯，你收咩恥啫？自在喎，即係話一早啲收經會好快老啊！好彩我唔識呢樣嘢就，所以我就冇呢個意識。因為我真係唔知啊，即係你知我個人幾學識幾廣博㗎啦，係嘛？睇得出。咁我啲 friend 同我講話嚇，你收到經㗎，你都唔覺㗎，點解啊？我你知收到經嘅人好快老㗎咁啊！嗱，呢個係正常嘅概念嚟嘅。嗱，老咧好多原因嘅。嗱，收經其中啦，因為其實個 concept 就係你個荷爾蒙減少咗啊，哦，個內分泌少咗啊，咁你女性嘅温柔啊、滋潤啊，你明唔明啊？咁咪少咗咯。所以我知點解我唔覺得有問題，因為我從來有月經嗰時都冇呢樣嘢。就冇滋潤，即係冇滋潤，所以我就唔覺得有問題。我明啦。因為咧個人嘅心情好緊要㗎，應該係整體嘅配合。譬如個人特別開心啦，哈利路亞特別錫佢啦，明唔明啊？跟住工作又順利，老公又錫啦，咪唔會咁快有問題咯。係啊，你明唔明啊？就會係咁咯。Josephine 話呢一個月經杯好耐之前已經有啦。咩啊？係月經杯定係古代月經杯？因為我哋講月經杯嘅時候打出嚟嘅，我好叻嘅。我好留意你哋留言㗎。古代之前快啲要留多啲啊！你哋。但係我哋真係唔係好勾咯。嗱，你同我都唔知月經，咁我哋梗係唔知啦，因為我哋唔用啦嘛。我冇真係唔識用啊！但係我睇啲資料嗰時，因為睇到個月經博覽館咧，覺得我話博物館啊，我覺得哇正啊！呢個咧真係我覺得你要讚台灣啊，即係佢哋個好前衞啊，同埋咧佢哋思維比較開放啲。係啦，同埋咧係啊，我睇咗㗎啦，我知啊，佢係放上去個陰道，通過啲唔知咩動作咧，就將佢真空咗，夾實咗佢，夾到實咗，係啊，係啦，係唔會滲漏嘅喎，仲要12個鐘喎，哇，幾犀利啊！腳杯㗎嘛，係啦，跟住你又有個動作，唔知點樣攞出嚟，哇！我覺得真係好勁啊！但係我個人覺得，我哋冇福氣試㗎啦，算啦，冇。你點介紹我都買唔到啊！你真係講冇，我即係介紹俾鏡頭前嘅朋友仔啊嘛。仲有咧，原來咧嗱，頭先我講咗啦，跟專家統計咧，58% 人咧，即係覺得月經係羞恥嘅，因為就係講咯，有好多人嘅即係啲教育啊、溝通啊，有你嚟經期啊，你唔好裝香啦，如果裝香嗰啲啊，係你嚟經期啊，你唔好拜神啦，你唔好切燒豬啦，你唔好做啲乜嘢啦，係啊，因為我以前咧，我屋企拜神噶嘛，咁我如果我阿媽都話嘅，即係唔係我阿媽唔記得咗邊啲人啦，所以月經咧唔好鬥，我心諗哇真係好日都上嚟月經啊，咩都唔使做，即係你明唔明啊？嗰個社會咧已經係由即係嗰個普羅都係普遍都係咁樣灌輸咗咯，咁變咗咧就會覺得我嚟月經就唔好噶啦，咁咯，係啊，咁但係咧好彩都好嘅，45% 咧佢哋即係個統計咧係有正確嘅即係呢個知識，係啦，咁係
好好嘅。呢個係咁同埋呢個月經嘅博物館咧，其實佢嘅建立咧，佢係就係想將呢個咧月經貧窮啦，呢個唔平等啦，同埋污名化咧，係除掉佢。咁所以咧，我就覺得咧，今次我哋嘅直播好有意思啊，更加冇錯啊，係嘛？希望咧，即係通過我哋咧，同大家一齊分享下啦，即係經期女人月經嘅問題係嘛？其實好多人又要鹹濕，但係又冇正確嘅性係啱，好多人都係咁嘅，即係咧又要鹹。其實好多人又要鹹濕啊，Josephine啊，但係又冇正確嘅性教育觀念。哦，可能佢啲人咧就話，我諗到，可能啲人話有月經咧唔卜，唔搞得嘢，唔做得嘢。唔係喎，我覺得咧人咧係咁噶，情到濃時咧係唔會理嘅，係咪先？係冇錯。即係你愛嗰時候，愛得深呢樣嘢就係做愛做愛啊嘛。你做好開心啊，好愛嗰時候咧，你係唔會理嘅。係啱嘅，係唔會理嘅。但係即係個衞生程度係爭啲稍遜啫。你處理得好已經冇問題嘅。但係，如果我哋講緊咧嗱，大家要知啦，嗱各位鏡頭前嘅女性，都要知道啦。因為嚟經期嗰時候咧，女人嘅內分泌唔平衡啊，係其實咧我哋嘅免疫系統係最低嘅。哦，抵抗力係最低嘅。如果你有冇聽過行經感冒咧，係好難醫嘅。哦，即係醫你嘅時間係會耐嘅。點解咧？因為你行經嗰時候個免疫系統低咗啊，嗰個內分泌啊，影響咗個內分泌其實影響免疫系統㗎。咁你嚟經嘅時候咧，個內分泌唔平衡㗎，所以嗰一刻個 moment 嘅女性咧，個體質係特別差啲嘅。你留意下嗰一刻嚟經前嘅女性，如果你有腰患，你條腰會酸。OK， 即係你腎虛嘅人啊，條腰會酸。如果你嘅消化系統唔好嘅人，嚟經嗰時候之前會頭痛。頭痛啊 ？Yes， 嗱嚟咯。如果你個個肝弱嘅，即係嗰啲情緒啊，或者係好似我咁啊，先天係家族個肝唔好噶嘛。係啊。嚟經咧個胸脹痛到不得了，千祈唔好掂我。哇，個胸係好脹嘅。咦，好似我嗰陣時都係。係啊，記得咗。係啊，所以點解女性行經嘅時候咧，嗰個抵抗力係差啲嘅？咁所以點解如果女性行經，你又要搞嘢，咁就衝紅燈啊，Josephine話。咁咧，你就要真係乾淨啦，即係男女性都要真係洗乾淨啦。係啊，要處理。咁就會 OK 嘅。咁如果唔係咧，我覺得情到濃時 OK 啦。Gigi 話係啊，久唔久都會感冒頭痛。係咪啊？嗱，所以咧呢啲咧，我哋其實咁你抵抗力係弱，應該係。我哋要認識自己，嗰個要認識自己。所以嚟經係唔係一定會經痛啊？你覺得咧？大家朋友仔，快啲嚟答下我先。你快啲問下係咪嚟經係咪？你哋有冇經痛？係咪一定經痛？係咪會有經痛啊？有頭痛啊？有腰痛啊？有胸痛啊？有冇呢啲現象㗎？係咪一定有㗎？我有。你有啊？你有啊？你咩痛啊？我咧係胸，我唔係個，我諗我唔知咩叫經痛，但我一定係胸痛咯。係，我話你聽咧，我自己咧講緊後生時啦，係咪？初頭咧咩都唔識噶嘛，係咪啊？即係身體又唔好啊，因為我家族咧係好肥嘅家族，因為我媽咪係上海婆，你諗下上海婆咧就係啲肥大隻嗰啲啊。我啲家姐咧全部都係肥人嚟嘅。如果識得我家姐，如果識得我家姐啲啦，我啲 friend 見過啦，係咪？係肥人嚟噶。咁所以咧，我都係超級容易肥嘅，所以我生 BB 嘅時候啊，我係168磅。我都係啊，但係你咁矮，唔係我矮過你，但係你咁係啦，你矮過我，我比較高，你點解比較後生咗？係啊，我係160幾磅，我170幾啊！你知唔知我咧？啲人以為我陀媽仔啊，係，譬如話咧，我一行出嚟咧，係啊，好誇張。咁你可想而知我幾肥啊？咁你個 BB 幾歲？因為我好吸收啊，但係因為咧，我係超級貪靚，即係出世嗰啲都係正常啦，又係嗰個3.3 kg 咯。屌，嗰啲肥咪肥晒自己。Sorry，我係10磅。個 B 10磅。哦，咁佢都好吸喎。而家唔係，但係冇用啊！我吸晒喎。我都係我，唔係啊！佢10磅有乜用啫？我生完之後我168磅啊嘛，生完之後咪158磅，咪就係佢10磅咯。就10磅，係啊，跟住 keep 住啊，係我咪 keep 住。
但係其實我陀住未有 B B 嗰時候100磅嘅，但係咧，我哋點解我會講緊呢樣咧？點解？其實咧，因為我即係話我自己咧係超級貪靚嘅，我係咁肥嘅人咧，點樣 keep 瘦咧？所以搞到自己嘅身體好差。哇，係咩？咁你點 keep 啊？搞到身體就好差，咪唔食嘢咯，哦瞓覺。一肚餓咧，以前細個啊，就貪靚啊嘛，肚餓咧瞓覺，唔好食嘢，瞓覺。我係習慣咗咁樣啊。哦，陰公咯。係啊，咁你真係唔食嘅。唔好啊。咁你睇下我，咁嗰陣時係咪都 OK 啊？ OK 啊，你都 OK 㗎，唔真係肥㗎嘛，係啊，係啊。係啊，因為我好辛苦 keep 嘅。好彩啊，好彩你，但係咧就因為好彩你啲養生後尾道具得執返咯㗎，如果唔係真係大鑊啊。後尾執翻自己咯係啊。但我俾你大家知，因為我係咁貪靚啦，咁即係唔食嘢啦，所以身體好差。我行經嗰時候咧，我可以痛到暈低，痛到入醫院㗎，痛經痛到咁犀利嘅。咁所以咧，係咪行經一定經痛咧？其實唔係嘅，係睇你嘅體質。OK，咁所以阿 Kim 你個體質都係唔好噶嘛，嗯，嚟經嗰時經痛噶嘛，係係咪？我咁係啦，但係都會痛。係啦，咁你通過你嘅調理啦，嗱，咁個身體調理咗之後就唔會經痛。你留意下嗰啲咩啊，白鳳丸唔係補身嘅咩？咪係咯，食白鳳丸暈咧係因為你虛不受補。嗱，有啲人係要慢慢調理嘅，咁所以點解咧？我哋要知道嗱，阿 Gigi 都講啦，佢有腰痛頭痛，嗱腰痛咧就腎唔好咯，腎弱啦， Lara 做乜叫做少少姐啊？少少姐係咩嚟？少少啫，少少姐係咩啊？少少啫，即係少少頭痛，少少痛啫咁咯。喂，但係咧嗱，經痛咧，通常好多女人都有啦。咁但係我啲 friend 成日都講啦，啲大多咁佢就話喎，哎呀，我女做女時時，我女時我女時痛時唔痛，係啦。咩我女但係咧，時我啲 friend 就話咧，通常你生完仔之後咧就唔痛噶啦。荷爾蒙調節咗。哦，嗱，我哋做女咩意思？好，既然荷爾蒙調節咗，你講呢樣嘢，你要講埋，你一定要解釋埋，好嚴重。咁係咪真係為咗唔經痛就咁生要生仔？吓，我第一次聽喎。係啦，我聽過，我聽過呢樣唔係，我聽過，我要生一個仔嚟補身。有啲人啊，生完仔，哎呀，我身體唔好啊，我都係生一個嚟調理身體。因為生完之後咧，坐月坐好咗咧，係真係調理身體。我舉手，我舉手，因為我真係生一個補得好好，然後咧幾年之後再生第二個，即係想生啦，因為費事一個啊嘛，要交代俾老公嘛，咁啊生更加補得好。我咧做女嗰陣時咧，身體好差嘅，係啊，成日咧貪靚嘛，我又唔瞓，係啦，冇錯啦，又 wet 啦，啦，成日喺我試過係暈到條街度嗰啲嚟嘅。係哇，我又暈喺街，你又暈喺街，係啊，但係我係因為唔食嘢暈到街啫。都係喎，因為我唔係貪靚，我因為咧我係唔想煮嘢食，咁啊就等我老公俾我煮嘢食。點知我老公又冇煮俾我食啦，冇翻屋企啦。咁第二日同我講話，你有冇食嘢？其實2日冇食，你嗱幾冇食過嘢啦，又凍啦，跟住咁我要真係食飯，你出嚟食啦，就喺街度暈咗。嗱，我係咁樣嘅，但係咧，我真係喺坐月嗰1個月咧，補得非常之好。係啊，所以咧，我係而家嘅身體咧，所以特別肥壯，係啦，冇錯，特別肥壯，真就真心，我唔係講笑，成日都要咧，我以前邊有擔心減肥啫，生完第2個之後咧，就真係要同減肥咧，要結下不解之緣啊！係咯，會係咁咯。嗱，你睇下 Josephine 話喎，我隻貓都黐住個電話一齊睇直播啊！係啊，嗱，所以大家記得要 share，唔係淨係掛住聽喎，將我哋嘅女中百科咧 share 俾朋友，佢快啲入嚟。嗱，因為好嘢咧就要益街坊嘅，咁啊叫佢入嚟咧就答我哋嘅話，只要寫一句女中百科啊，咁我哋咧就會送禮物，冇錯神秘禮物俾大家或。者講我哋好靚都得，咁呢啲係真心噶嘛？係啦你講得我哋靚咧，就係真心讚㗎啦。好，我哋繼續你又講呢一個點解生完仔之後就話唔痛？生完仔咧，嗱，因為嗱，大家去理解一樣嘢，我哋一生 BB 之後咧，我哋嘅荷爾蒙就唔同噶啦，平調節咗，究竟係好咗定係壞咗咧？例如我哋睇下，有啲女人咧一收經，經期一收，或者一生完個 BB，嗰啲荷爾蒙斑就走出嚟。係啦，妊娠斑咧啲人係啦，叫荷爾蒙斑啦，或者妊娠斑啦。喂，我有㗎，本來
係啦，咁就嗱，記住。我而家冇咗。我哋要睇到喎，點解有啲人生完啊，或者經期即係生完之後咧，本身有經痛會冇經痛，我咪講咗嘅。點解會經痛啊？因為個體質偏差。咁你生完之後，哇，又補得好嘅，冇事咯，好翻咗啦，因為你個荷爾蒙調節咗過嚟咯。咁但係有啲咧係收經啊，或者生完之後咧，嗰啲斑出咗嚟，就係因為咧你之前冇搞好，冇注意身體。尤其是你坐月嗰時候，可能咧嗱，我坐月嘅時候咧就成日喊嘅，係啦，我第一胎嗰時候咧成日喊，所以咧我係冇坐好呢個月嘅，咁所以咧我係好怕凍嘅。我第一胎坐唔好，第二胎坐得好啦，係嘛？係啊，咁啊第二胎就識得即係真係識得調理咯，因為第一胎咧係好太唔識啦，咩都唔識啊，又好擔心啦，又好緊張啦，咩都緊張啊，哎呀樣都驚做得唔好啊，就喊咯。係啊，咁所以咧，我哋女性咧一個嚟經啦，或者係坐月子啦，都要好重視，係啦，係啊，冇錯，唔好咧輕率睇即係坐月嗰呢一個乜嘢，即係好，我覺得而家啲人好輕率嘅，即係咧唔係好緊張，我好緊張㗎，唔係其實我都唔緊張嘅，我媽逼我緊張嘅啫，咁咯。唔係女人好緊要啊，其實我成日都講，女人嘅子宮咧，其實係我哋塊面嚟㗎，啊，係啊。嗱，個個都好貪靚噶嘛，有啲人啊仲要斥資好多幾多十萬啦，係咪搞塊面？我聽聞咧做一次嗰啲咩，總之一啲treatment啦嚇，係幾萬蚊一次㗎。係啊係啊，係咪啊？咁你真係貼晒啲金喺塊面㗎喎，但係要記住喎，原來我哋塊面個所有嘅皮膚啊，嗰個質素啊，嗰個容光煥發啊、緊緻度啊，係同身體有關㗎。係啊，冇錯。係啊，咁所以係身體邊個部位啊？原來同子宮啊。咁如果我哋嘅子宮偏寒啊，跟住啲氣血係咪行得好慢啊？咁就會腫啦，係咪啊？氣血行得慢係咪好易凝啊？寒凝啊嘛，寒凝啊，係咪會有嗰啲肌瘤啊、淤血啊？嗱，講真，我真心地想講咧，而家咧好多女人啦，或者小朋友啊，真係小朋友，好容易話子宮有息肉啦，有朱古力瘤啦，啲肌瘤啦，好似咧一定有咁嘅喎，好似一定有搭樓喺度。係啊係啊，係咪有一層樓定？佢哋係覺得係住啊，梗係咁噶啦，咁嗰啲已經係去到咁。哇！如果俾我以前已經好緊張啊嘛，但係唔知點解佢哋覺得但係真係嘅，好多人咧都好似聽慣咗，不嬲都有嘅咯，係咪都有嘅咯？咁樣咯。嗱，之前話中年後肚腩成日脹，谷住咁，唔似後生肚平平。係啊，同埋你減極都好似個肚係脹，即係做脹卜卜噶嘛。係啦，你減極都係收唔到個肚嘅。其實咧呢個咧係同你嘅寒氣啊、寒濕啊，會影響咗你個凝滯，嗰啲氣循環唔好，就會出現呢啲問題。呢個係我哋中醫嘅概念啦。如果喺自然療法嘅概念咧，我可以話俾大家聽，呢個咧就係我哋嗰個便秘。嗱，聽啦，當我哋經常容易便秘，咩叫便秘啊？你覺得你幾耐唔去廁所先叫便秘？咦？你講便秘，我突然間想話俾你聽咧，我哋咧收到嗰個姊妹咧，佢就問呢個問題啦。一陣間我哋講呢個嚇，最後尾係啊，好冇？要講呢一個。嗱，呢個就係逢親便秘嘅人，嗱，記住咯喎，逢親便秘嘅人咧，係因為你排便即係抌垃圾抌得唔好噶嘛。係。咁你啲垃圾抌得唔好嗰時候，咁點樣啊？嗰條大腸咪吸翻你啲垃圾咯。哦，係啊。咁你吸翻垃圾去邊啊？去俾你個肝，俾翻肝咯，個肝個負擔就會重咗啦。佢又要再排毒啦。咁所以咧，俾大家知道，當如果你有便秘嘅問題咧，你好容易咧，你嘅子宮咧就會容易有息瘤、嗰啲息肉啊，或者係肌瘤。嗱，Josephine 咧問個問題，其實我都想問嘅，我都唔記得咗，因為咧頭先即係你話子宮係代表我哋塊面啦，咁樣佢話 Josephine 佢冇咗子宮，因為切咗。咁你仲有個卵巢噶嘛？哦，係咪啊？個卵巢咪係分泌咯。最緊要我哋有分泌，所以點解有啲話收咗經嗰啲人咧會老得快？因為佢個分泌會少咗啊，冇咗呢種雌激素啊或者動情激素嘅分泌啊嘛，咁你咪變咗乾咯、皺咯。咁但係當然啦，我哋而家新時代嘅女性，梗係有好多方法去 keep 我哋自己㗎啦。係啦，冇錯啦，好多方法補充翻我哋缺乏咗個荷爾蒙。係啦，平衡翻，係啦，調節翻咁樣咯。咁所以咧，我哋
我哋塊面咧，其實係反映咗我哋嘅子宮啊。咁所以如果你塊面咧有啲乾斑啊，有啲荷爾蒙斑啊，咁即係代表你嘅子宮要留意啦。咁啊，大家都花好多錢去搞呢個斑嘅，我咧，但係搞完又走出嚟係啊，喎，我真係好好啊！我以前呢個位妊娠斑咧，而家係即係差唔多明顯少咗，明顯少咗係，淺咗，因為咧陽。乾咯，因為咧係啦，冇錯，因為咧佢同埋仲有啲人話咧，我其實我好黑噶嘛，即係好黑，即係黑底啦。係啊，咁咧佢就話點解你咧有冇搽防曬咧？咁我梗係有咧，咁但係即係都唔係話要補得好緊要嗰啲嘅。佢問我點解你曬到咁都冇斑咧？咁我就同我啲朋友講，其實斑咧係好反映你嘅即係你嘅內臟嘅嗰個內。其實咧，我覺得我應該即係而家係調理得幾好啦。即係當然喺金明碧博士嘅係啦，督促照顧之下，督促之下咧，咁咧，所以我就好明咁都要你顯地聽話嘅，咁我哋你聽到你一個靚字，我唔敢唔聽話。仲要健康靚。仲要健康靚，你知啦，我哋啲年紀咧唔健康咧搞唔掂噶。你知我最咩？最虛榮俾人讚噶嘛要，咁係咪想話？如果你大家唔讚我，咁我冇動力噶嘛。你都係似40-50歲啫，咁我就好開心噶啦，唔係講笑。咁但係好明顯，我啲斑係少咗嘅，係真心。係啦。其實咧，我哋要養好個肝。喺中醫嚟講咧，肝為女子先天，呢個先天就係子宮啊。我哋女人咧係同男人唔同，係多咗個子宮嘅。咁所以咧，你個肝唔好咧，你個子宮就差啦，甚至乎咧啲經期啊、亂啊、痛啊，或者有肌瘤啊呢啲咧，全部要留意個子宮。哇！阿 Cici 話佢個面多咗啲油啊！我都想問下油咧，好似咧係40歲之後咧，啲人就開始有啦。抵抗力啲油咧，同埋啲紅色嗰啲粒粒叫咩？血瘤啊，血脂啊。血脂係血脂好多男人有嘅，其實血脂咧，反之然係 OK 嘅喎。嚇點解？係代表咗你個身體可以先有血脂。係啊，有咧係嗰個免疫功能嘅問題啦。哦，係啦，同抵抗力有關。哦，即係有，所以啲人喺猛北有都冇用啦。即係其實你個抵抗力細。嗱，記得所有唔好介意啊，即係好多一啲儀器方面啊，或者一啲西方嘅概念咧，都係治標唔治本嘅。係。咁你最好咧就係標本同治，係啦，係啦，即係你當然要，即係要拎走佢啦，係咪？但係咧，你記得你同時間要調理埋，注意嗰個針對性嗰個問題咯。係啊，你咁啊同個免疫力有關。使咗咁多錢搞掂咗之後咧，跟住你又唔理，又唔補，又唔去注意，就等於有啲好好多朋友咧割子宮肌瘤啊，割完之後2-3年又割啦。係點解咧？因為你割完之後就係咁懟啤啊，懟凍嘢啊。割咧你係治標嘅，但係咧你割完之後你要記住，第一，頭先我講肝啊嘛，即係肝為女子先天，你嘅子宮裏邊任何嘅問題你要留意個肝，咁你就注意你嘅情緒啦。第一情緒，第二排毒，你個毒素有冇排走 ？OK，好緊要。係啦，第三，你嘅寒濕有冇排走 ？OK，因為你嘅寒濕咧會令到你啲血液循環減慢咗。咁你個慢，你本身要，我都話啦，子宮每一次嘅嚟經期係女人最好嘅排毒。點解我哋女人嘅年齡咧係總比男人命長？係細啲嘅，永遠覺得係命長啊，長命。我哋女人長命過男人㗎。係咩？哎呀，係啊，專家統計。老公你唔使擔心我，我擔心你哋而家。哎呀，我真係好啦！哎呀，你老公係咪睇住都冧晒？估佢有睇嘅，不過唔講啫嘛，成日都，因為又唔係佢幾好意思啦，睇啲女人嘢咁咯。哦，咁係啊，唔會講㗎，大嗰啲咧，係咪大男人嗰啲？咁咧就其實咧，我哋女性咧係統計過啦，一定係比男性高嘅年紀，即係嘅個長壽啊。原因其中啊，係因為我哋女人多咗個子宮。仲有喎，個子宮係幫你排垃圾。OK， 男人冇喎，仲有喎，男人咧係流血都唔流淚啊，係咪？係流血都唔流淚，仲有喎，有病有啲乜嘢收埋唔理，死忍，同埋話老咗梗係咁噶啦咁咯。係啦，就唔會面對現實，唔會去處理。但我哋女人唔同，根據統計咧，去睇中醫好，睇西醫好，去揾健康養生好，全部都係女人多於男性。
誒，係咪即係女人係會係嗰個百分比係高啲嘅。係啊，多啲去揾方法調理自己，係咪女人多？係啊，係咪？咁再加埋我哋會識喊，你知唔知眼睛係肝？我哋喊咧就係排肝度，好冇？係咪成日都話你想喊啊？喊出嚟啦，其實喊出嚟啦！我少喊㗎，但係因為咧，就因為我而家迷咗韓劇啊嘛，咁啊咁即係睇韓劇就成日喊啦。咁咪排毒咯。哦，唔係就係嗱，各位姊妹睇劇都係排毒之一，所以唔需要要喊要喊嘅。咁啊感動你咪喊下咯，係啦，咁先啊即。係你有啲乜嘢咧要喊出嚟嘅，你喊出嚟咧係減輕咗個肝嘅負擔。係啊，我而家見到啲動物咧，好即係啲流浪狗啊、流浪貓啊，俾人虐待咧，喺 Facebook 見到咧，我都會流眼淚喊，係啊，同埋即刻捐錢。今日啦，今日諮詢嗰個啊，阿圓月啦，係係啊，佢話俾我圓月去咗邊啊？聽啊，圓月圓月喺邊度啊？今日嚟圓月放假走咗啦係咪咧？係嘛係啊，今日放假因為諮詢啊，啊，係啊，因為佢就話每日12點鐘都聽我，唔係每一次都聽我哋12點鐘。夜晚12點先聽到陰公嘅，跟住佢即刻同我 say hi 啦，係咪？係跟住咧俾你知道啊，嗰個咧係咪圓月啊？芝士啊？之前話好易之前咪即係喊圓月啊？唔係，我話啫，唔係啊，啊，之前咪真係圓月啊，褪翻落去睇下先。佢同我講啊，叫我講多啲數字啊。哇，Carol 喺度啊，喺度啊，Carol 啊，圓月係喺度。係你咪同我講，叫我講多啲數跟住字嘅。你話咧，邊一個數字嘅子宮咧要小心，出咗咩數字？哦，好呢個好緊張嗱，就係多謝你啦，圓月。嗱，我哋係會聽噶，你哋提供嗰啲咩意見，叫我哋做得好啲啊，點樣好啲咧，我哋都會聽噶嚇。係啦，咁咧嗱，記得如果寫低喺個佢，寫低佢，寫低如果佢。喺個倒三角裏邊，倒三你有角281、821呢啲數目字咧，再加埋水木水啊，五行啊，水木啊都唔平衡嘅，咁你就要留意你嘅子宮啦。即係因為水係腎，木係肝，嗯肝腎咧記住乖乖，肝腎咧係調節掌控我哋嘅內分泌嘅。嗯，啊，咁我哋嘅內分泌又唔平衡喎，再加埋你個倒三角有呢一組 number 係留意婦科問題嘅，咁咧就好易中啊，好易中啊！今次我喺台灣，先，唔係我喺台灣，今次我哋馬來西亞好，喺新加坡好，我都係講緊數字。OK，我係講緊五行健康，我成個 PPT 咧，我個 PowerPoint 咧就講緊個五行健康嘅，咁咧就好重。有一個咧係點咧？有一個嗱，聽咯喎，佢喺倒三角喺嗰個事業位嚟嘅，其實係事業位821。 821。好啦，跟住再嚟咯喎，五行健康咧，竟然喺健康位土為零，健康位喎，第四格。健康位土為零。土為零，仲有我及下佢喺個事業位下邊，下邊嗰個位啊，叫做當下朋友啊，即係喺呢個事業位下邊咧，有個393出現，啊咩事？393係 cancer 對 number 嚟㗎。 ？cancer number 土為零係咪突發病變啊？係。跟住仲有個821喎，你知唔知？我當場就判斷佢，我話你要注意，我唔係第一，我通常都係咁問嘅。你有冇家族嘅癌？屋企人咪有冇癌症啊？佢話有啊。因為佢都有咁問過我啊。逢親有土為零我都咁問㗎，再加嗱有啲咧有埋3939333，係啊。咁我就會咁問，咁佢話有，我話你個成數好高啊，危險，跟住佢話俾我聽中咗。啊。未算喎，佢話俾我聽中完之後咧，跟住我就即刻計佢流年，嗯。一計流年，我話你咧喺你嘅低運年，你喺邊年你就會中啦，即係我唔會講死一年啦，係嘛？又中咗。咁所以點解咧？我對於呢個五行健康嘅計算方法啦，同埋揾出你嘅先天問題咧，其實真係好準。咁即係代表咗我哋真係要將呢個五行健康去普及佢，希望更加多人去預早計算出嚟，防範於未然。我成日都希望咧治未病，你未病出嚟，我哋幫你。我而家要宣傳下，麻煩我哋後台同事打一打咧，金明飛博士咧嚟緊咧會講五行健康邊一堂歷史，然後大家快啲報名咯。係，我係好衷心咧。係咪可以俾埋個 Google Form 佢？你知我去到係咪啊？我喺埋落去啊！呢個真係好緊要，因為咧我咧，你知我唔係即係
我哋基督徒嚟噶嘛，Josephine係咪？我哋好少可，但係數字咧，我真係覺得好有根據嘅，即係好科學啊！科學嘅，佢係五行健康咧，金木水火土咧，五行咧，其實就係宇宙裏邊一樣嘢能量嚟嘅啫。所以我唔覺得咧佢係離開我哋嘅信仰好遠嘅。啊，4月21號，Josephine知道嘅。哦，哇，原來你仲緊張過我啊！做咩？做咩啊？4月22號嗰個五行健，我4月22號啊，我都唔知。係啦。啊，Pinky 又報咗名，咁咧，所以我就知道之後咧，我會好留意自己嘅健康咯。即係我覺得呢一個咧，唔係趨吉避凶，係俾自己係留意啊。即係好似我哋啲信仰，我哋要知道有啲唔好嘅嘢嚟，我哋係防範未然啊嘛。係啊，所以咧，譬如我哋基督徒嘅，我哋都係知道即係祈禱同神啊講唔好啊，你唔好俾我中啊點啊咁。起碼你自己知，同埋你食嘢都會小心啲啦。你嘅所有你嘅飲食生活習慣，情緒啊，情緒小心啲啦。一諗下一嬲就會，一嬲就會子宮咩喎？哇！即刻唔嬲啦咁，即係會係咁啦。我就係咁啦，係啦。咁所以咧呢個計算方法咧，亦都係配合我嘅理念咧，係治未病。因為亞健康嘅人實在太多，跟住5班幼稚園啊？點解啊？曾經有下午班嘅。不過咁啦，我哋揾一堂，如果大家即係有翻咁上下粉絲或者咁上下朋友仔咧，開一堂講少少啦，冇所謂㗎，係嘛？可以㗎。我好希望我要係真係有咁上下人數先咯。係啊，嘥咗啊 Pinky 報咗名啊，係啊，好嘥叻啊！阿 Carol 啊，你放心啦，近4月啊，4月都唔會咁樣開住，5月都未必嚇，未知。要有翻咁上下朋友仔，我哋先至報。快啲 share 啦 ，subscribe 啦，去介紹俾多啲人聽我哋直播嘅女中百科啦。直播講下五行健康，真係好值得學。我都係因為咧咁樣咧，先至即係我因為學咗呢個五行健康咧，我先至都自己好留意。即係雖然我自己已經係好留意健康嘅人，好留意啊，我都會更加去留意，更加知道係去點樣調理自己。希望咧大家都係一齊學咗之後咧，自己掌握好啦，明白咗啦，去普及佢，幫你身邊人自己去計算。係啊，咁咧我會教識你點樣去睇呢個五行健康，預早知道。例如我頭先講啦，821、281啦，如果喺個倒三角裏邊咧，我哋就要更加注意，我哋嘅婦科問題啦。冇錯。係啦，如果係男性咧，我哋就要注意前列腺嘅問題啦。係啊，好緊要啊！即係393一見到咧，即刻係啦，究竟係腫瘤啊，定係惡性腫瘤啦？係啊，冇錯。係啦，咁同埋咧，遇到呢啲 number 咧，都好容易係佢哋個家族性嘅遺傳。咁所以如果冇呢啲 number 咧，都會容易，即係都會有呢個機率嘅。但係只不過我哋點樣去調節好身體，咪唔會有事咯，係咪啊？即係呢個我哋希望咧，通過喺任何嘅渠道，包括女中百科咧，都要將呢個五行健康咧宣揚開去。冇錯，真係要啊！係啦，有興趣金明飛有興趣啊！可以 WhatsApp 我哋，係WhatsApp 我哋，係真係要啊！真係要學，我唔係講笑，好到不得了。係啦。我之前上咗一堂，你哋上5班啊，係啊，之前有咯，而家冇啦。而家金明飛博士好忙噶。咩有上5班咩？之前上咗一堂啊，你哋上班，我記得好耐之前有。佢冇啊，佢問你哋有冇上5班，星期1至5啊？佢問咋？邊有上5班？唔係，我記得嗰陣時係有下晝班嘅試過。唔係，應該咧呢啲咧我明嘅，即係有啲咧帶小朋友嗰啲咧係嘛，即係家庭主婦咧都要計㗎，因為點解啊？你計識咗之後咧，你會保住希望點樣平衡自己嘅健康同埋你嘅家庭係嘛，防範於未然。唔係，同埋你學咗咧，入邊有小朋友啊，或者有仔女有老公啊啲咧，即係咧你會識得去幫佢哋去調理佢哋嘅飲食啊，係調理佢哋嘅飲食。好緊要啊！你做媽咪係咪先要調理飲食噶嘛？啱唔啱先？我哋咧有好多唔同嘅嚟緊，有好多唔同嘅類別嘅課堂，身心靈啦、飲食啦，或者係教你點樣去掌握你自己嘅健康嘅方法咧，都會有唔同嘅課堂嘅。所以要跟住我哋嘅女中百科。係啊，我哋盡量唔會錄影㗎啦，你放心。除非我哋又飛咧，除非佢又去玩啦。我而家唔玩，好忙㗎嗱。其實我咧就而家預告我5月1號至到5號都唔係香港。
咁裏邊有中啦，又要錄影啦，係嘛？係啊，冇辦法唔。緊要。嗱，你睇我哋啲 marketing 同事咧，真係好勁嘅。咁佢哋啲嗰啲題材咧，我覺得係超勁。超勁。係啦，咁就可以咧，俾大家咧跟住我哋一齊去認知多啲，冇錯笑多啲。咦，我哋仲有我哋其實咧有冇乜時間㗎啦，但係咧講住收工瞓覺啊嘛。阿嬌你媽好早瞓㗎，因為佢5點幾起身查經㗎。係啊，我計過我小朋友一個土慧玲一個，唔緊要，慢慢。哇！咦，Gigi，咁你有冇咩啊？你有冇？你個小朋友幾歲啊？係咯，做小助手啊，乖啦，Josephine，乖乖。唔係我哋講緊呢一個嘅投稿嘅姊妹先啦。佢就係咁啊，佢話咧佢咧有飲水同埋食足生果嘅，但係都有呢個便秘問題。佢話一星期咧去廁所去2-3次，哇！真係搞唔掂啦！一星期去2-3次，啱啱先啊。佢話但係其實咧每日都有便意，但係咧坐廁所好耐都坐唔到。其實唔好坐咁耐廁所，要痔瘡嘅。又或者搞咗好耐先有少少屙出嚟都又好乾咧。問啲咩方法？嗱，我喺問阿金明飛博士，佢解答呢個問題之餘咧，我想話俾你聽，我咧都有呢個問題嘅，但係我用咗20年啦，你聽20年嘅時間先至改善到而家嘅便好好，但係都未必一日去到2次，但係日有1次一定有噶啦，就喺朝頭早。但係用咗你記住用咗20年嘅時間啊！咁你諗下，因為你唔識啫。係啊，我唔識咁，但係即係20年用咗20年嘅時間，即係我仲將我生活係改，慢慢改，即係咧。咁所以如果呢個問題嘅話咧，其實好多人，我相信好多人都會有。好多人都有呢個問題。所以金博士，麻煩你。好啦，即係呢個咧通常點下咧，你留意下咧，喺個五行健康裏邊咧，如果有呢一個嘅即係懂得計算嘅同學仔啦，喺鏡頭前嘅同學仔啦，咁咧你留意下，逢親金嗰個位置高或者低，都會容易有呢個情況，係便秘嘅情況噶吓。OK，咁但係當然啦，我哋仲有土脾胃嘅影響咁但係你一留意嗰個金位過高或者過低，過低係點咧？唔夠氣啊！金係肺，你個人唔夠氣，點推動啫？因為金係肺，肺與大腸互為關係嘅，咁所以咧，咁你個大腸係靠我哋嘅肺氣咧去排啊，去喐佢啊，咁你個肺又弱咯，咁你個大腸蠕動又慢，咪便秘咯。一唔係咧，就係金位高嗰時候咧，就係燥熱，條腸太熱啦，咁熱嗰陣時候咪乾咯，係啊，咁你又係難排嘅喎，咁所以或高或低咧都有呢個問題。但係記住，金位越高嘅人，去到7去到8咧，係呢啲係家族遺傳噶啦。哦，家族遺傳咁咧，甚至乎危險啦，可能係有 cancer 呢啲問題。當然我哋要睇翻其他個位置，唔係睇一個 number 嘅，只不過睇一個 number 咧就掀起我哋要注意啲乜嘢啦。冇錯。OK，咁所以咧，當呢啲情況發生，你便秘嘅時候咧，係有好幾種原因嘅。第一係你個人壓力，你留意下，現代人咧太多壓力啦，咁你就會容易便秘啦。第二個肺弱，肺弱就係頭先講金位啦，真係諗都諗唔到肺弱係關便大秘事腸互為關係啊嘛，肺與所以大腸啊嘛。即係大家雖然唔係淨係，所以我哋唔係話頭痛醫頭，腳痛醫腳，係成件事去做嘅。對啦，咁咧就你掌握呢個道理咧，你就會明白係因為唔夠氣。咁通常咧係弱嘅人啦，或者老人家，有老人便秘噶嘛。老人便秘根本佢個心肝脾肺腎都弱啦，佢邊夠氣 push 啫？咁唔夠氣 push 嗰時候，你咪成日坐廁所坐極都去唔到咯。係咯。咁我哋遇到呢啲情況咧，我哋就會加強肺嘅調養啦。譬如食多啲白色嘅食物啦，係啦。咁啊，譬如叫做咩啊？淮山啦，係啦。咁啊，或者係嗰啲叫咩啊？飲嗰啲種子仁啊，叫做杏仁。杏仁飲杏仁，杏仁咪白色嘅咯，係咪啊？佢咪潤肺嘅咯。咁或者係火麻仁，嗰啲種子仁，之前話佢個女係金係零嘅，所以成日屙唔出。係咪準啊？係咪啊？零更加啦。嗱，佢話佢嘅小朋友一個土為零，一個金為零，佢話年紀係16-17歲咯。16-17歲啊？哦，咁你16-17歲咧，佢全部都自己自主啦。咁你而家你學識咗啦，咁你就最好16-17歲。我哋最細個嚟上堂嘅咧，佢真係上堂啊，真係學識㗎，係14歲。14歲
咁咧，咁啊媽咪就好勁啦，用咗佢想要嘅嘢去吸引佢。知唔知想要咩啊？就話佢啦，點解你咧咁多同學仔咧都有女仔垂青？你想唔想有女仔垂青你啊？咁你就要嚟上堂啦，你要學識佢啦。哇，個仔真係咧嚟上堂喎，就想俾女溝。係啦，就想有女溝佢，咁啊要學識咗又爭啲乜嘢？你支持你個女女16、17歲，係好有條件嚟自己嚟學習噶啦。係啊，但係你就要想佢要啲乜嘢，咁你就而帶領佢自己嚟上堂。咁你嚟上堂，佢咪自己學識。係你話俾佢聽咧，如果你真係有時候屙唔出咧，對於皮膚真係唔好嘅，即係咧皮膚杏汁豬肺湯係啦。其實咧話豬肺好難洗啫，好麻煩啫。咁不如你就咁整個杏汁俾佢飲咯。同埋火麻仁湯啊，即係火麻仁嗰啲汁啊，即係打嗰啲火麻仁嗰啲咧，咁樣俾佢飲，咁佢就潤肺啦。記住嗰啲果仁啊係滑腸噶。OK 嘛？咁即係如果佢肺弱嘅人咧，可以咁樣啦。第三係因為纖維太少，根本啲人都唔食菜，唔食生果嘅喎。咁你點去啫？第四係嗰條腸太懶，知條腸懶啊？我自己咧都係有呢個經歷㗎嚇。我嗰時係唔識健康嘅。我都有喎，直情我用咗20年。唔識健康嘅20年啦，各位姊妹。咁你當你條腸懶嘅時候咧，因為我哋個腸要蠕動噶嘛。咁要條腸懶唔蠕動，咁你就算咧，我嗰陣時係點㗎？我食一個碌柚落去都冇廁所，食一個碌柚喎，係咁食菜喎，唔關纖維質事㗎喎，係條腸太。我以前係食，總之係咩所有排毒嘅都倒落個口度食㗎。所以咪就係搞到仲難。排毒嘅嘢啊，係即係瀉咯，好大鑊，總之係。咁你哋瀉咧，亦都係嘅，唔係經常，唔要咁樣經常瀉嘅。係啊。咁所以咧，益生菌咧就會幫到條腸蠕動嘅。咁所以咧，你有唔同嘅問題咧，對症下藥咧，咁你條腸咧就會健康啦。同埋咧，我會建議下大家 put 最好嘅時間。你真係put 咧係要養成好嘅習慣。你係要，因為我哋人咧係有個生理時鐘噶嘛。生理時鐘就係你幾點坐定定咧，佢就幾點鐘去噶啦。咁你諗下，我係而家調節到我自己嘅調節到，你擘大眼起身，你坐低就有啦。我而家都係啊，總之我咧而家係朝頭早飲啖水，飲杯水，跟住坐低，跟住就有啦。好快嘅，係啊。但係要記住喎，一日一次咧就叫做輕度便秘。我係一日1次至2次啦，都係啦，因為我哋一日食3餐、4餐、5餐㗎嘛。其實我真係一日1至2次，同埋我唔需要咧坐好耐㗎。總之我一想去就去嗰啲嚟㗎啦。係啊，咁咧我咧都有啲tips 嘅。其實咧，我唔知你哋有啲朋友仔信唔信酵素同埋益生菌一定要食啦，係咪先？酵素我就慣咗臨瞓前咧2個鐘到啦，咁我就食即係飲酵素啊，或者去食一條酵素啊，咁就唔好食生果喎，你千祈唔好食生果喎。點解咁大反應嘅？因為咧夜晚啲嘢食完飯咧，好多嘢未消化完啊。咁你知啦，雞鴨鵝啊肉啊，要時間消化好耐嘅。咁但係你懟嚿生果落去咧，咁生果好快消化完噶嘛。咁係咪又出唔到，擺喺後邊？即係排隊排唔到，所以唔好食生果。係夜晚唔好食生果。唔好食生果。我生果我自己習慣咧擺，即係朝頭早食。係啊，真嘅，朝頭早食。係啦，係啦。就係咁啦，咁所以呢啲都係一啲健康嘅小貼士啦，冇錯，要大家要注意啦，去針對性，因為咧好多時咧我哋有啲而家濕疹好普遍啊，係啦，好多時咧濕疹嘅皮膚咧，其中一個原因咧，佢就係排便排得唔好，咁你就會咧你個皮膚我哋肺同大腸係互為關係啦，所以你個肺弱咧，你會影響你個大腸排。但係要記住，肺同大腸互為關係，同時同皮膚都係互為關係。係啊，即係話你冇喺大腸度出咧，佢自然就喺你個皮膚度出。但係咧，我好多人咧都有一個，即係當我啲朋友啦嚇，當我有個朋友就而家有濕疹啊，咁佢就話因為年紀大咗，個免疫力低咗，所以有濕疹。真係好，係咩？應該係咁講，年紀大咗，佢臟腑機能弱咗，所以咧逢親濕疹咧，又話俾大家聽啦。如果我針對性我幫呢個人濕疹咧，第一我要強肺，就頭先講啦，肺同大腸同皮膚互為關係啦。你唔喺條大腸度抌垃圾，你咪喺皮膚度抌出嚟咯。佢係OK 好啦。第二個原因咧就係我哋脾胃唔好啦，記住脾胃虛咧就係脾生濕。
濕疹梗係濕啦，個身體好濕啊，嗰啲濕氣咪喺皮膚度排出嚟咯。咁我哋就要健脾啦。第3個原因咧就係肝，肝咧係調節我哋嘅內分泌嘅，亦都幫我哋嘅免疫功能嘅。咁所以咧，當你一壓力一嚟咧，啲濕疹就出噶咯。所以你唔開心嗰時候咧，啲濕疹又嚟噶咯。咁所以咧，我哋要調肝。所以咧，肺脾肝呢3個臟腑咧，心脾肺腎你都要小心啲啦。你搞呢3樣嘢就得噶啦。咁啊，今日咧，其實我哋提到月經啦，係咪啊？係。咁其實咧，我哋點樣搞好個月經咧？點樣可以嚟經嗰時候咧，唔一定要痛經。OK，我哋嚟經嗰時候咧，要暢順啊，唔好有啲瘀塊瘀血。其實好多時咧，啲人誤解嘅。好多時我哋一講咧經期嘅時候，我好準啦，之前咩都齊，個仔又土胃令啦，又出得唔好順，跟住佢話係啊，我又全身出風癩啊呀，風癩都係同肝有關。係啊，你快啲嚟學我哋嘅5行健康。之前你真係要嚟，唔好講笑。諮詢好啦，咁我頭先講到咧，頭先講到咩啊？頭先你講咗月經啊嘛，我都知，我今日個課題係講月經啊嘛。你講下，即係我哋點樣唔一定痛經啊？OK，係啊，嚟經咧，其實就係我哋點樣可以暢順啦，嚟得好啦，亦都冇肌瘤啦，冇息肉啦，係咪啊？冇瘀塊啦，好多人咧誤解，我啲經期嚟得準啦，嗱係啦，冇錯。唉，時間準唔準咧？我話你聽係同你嘅情緒有關㗎。嗱，記得咯喎。我好開心啊，我又好輕鬆啊，你啲時間就好準嘅28日。但係咧，逢親咧你好唔開心，好有壓力，我好擔心。嗱，例如擔心啲咩咧？死啦！我今個月會唔會有咗咧？死啦！好驚啊！有冇有咗咧？嗱，以前係咪咁㗎？係啊，係咪驚有咗㗎？係啊，你越驚佢就越唔嚟，越遲㗎喎，越驚你就越遲㗎喎。你留意下嗱，你大家以前呢啲有啲心得嘅，哎死啦，都仲未嚟啊！嗱，呢啲就係壓力。當你個人越有壓力嘅時候咧，你就會超時啦，即係28日點會啊？記住，你開心冇壓力就會準時，但係你一有壓力咧就會遲，所以遲與早咧係同你情緒有關。但係我哋講緊嚟經嗰個質素啊，嚟經個質素即係話，哎呀，我經前症候群啊，哎呀，我好痛啊，呢度痛嗰度痛啊，哎呀，我好攰啊，我好水腫啊，呢啲咧好掹整啊，好攰啊，呢啲全部同你嘅體質有關嘅。咁同體質即係同邊個啊？嗱，嚟咯。肝脾腎，肝脾腎，原來肝脾腎係管住我哋嘅子宮，管住我哋嘅經期，管住我哋嘅荷爾蒙噶。咁所以咧，如果你要你嘅經期好，其實咧，亦都佢都係一個提示嚟噶。咁逢親你有經前症候群，已經證明咗你嘅肝脾腎呢3條經係比較弱噶。咁所以咧，我哋建議大家直接打能量入個經絡度，冇錯。冇錯，呢度一定要做。好啦，但係咧，我哋都要夠，我都好準時啊，係啦，要好準時啦。你睇下，已經遲咗收工啦，咪講笑？唔係，係啊，因為講多啲同我哋 say 多啲問題啊嘛，咪啦，咪已經係問題多咗，好彩咋，係咪先而家嘛？嗱，唔係我唔會理你同你講，我只要講晒出嚟啊，咁你哋冇得。嗱，大家係咪好多嘢學咧？冇錯，係咪好多嘢講咧？咁啊，所以記得咯，我哋逢星期3 9點鐘女中百科見大家。好啦，咁你記得咩啊？哎呀，送禮物，你係快啲講送禮物。超市有超市，唔好走住啊！你哋個個有禮物㗎。誒，有冇點解冇咩人打住我哋嗰個女中百科嘅？女中百科好好睇，快啲留言。係啦，快啲啊！咁之後留得唔得啊？唔得。冇㗎，冇㗎嘛，直播做直播就直播係嘛？咁好啦，咁嗱，我哋先講啦，我就會咧送出呢一個噔呢個咧就 Aqua 3，呢個 Aqua 3咧其實咧係一個長幼無樹魚啦，通過超臨界萃取啦，咁你就可以咧營養翻我哋嘅腺體嘅，特別針對我哋嘅內分泌啦。咁同時間咧，亦都可以咧嗰啲能量注入去我哋嘅經絡嗰度嘅喎。咁我哋送出嘅時候咧，大家啲朋友仔嚟到咧，即刻啦，即刻有啦，圓月。係啦，嗱呢一個咧，嗱知道好嘢啦，佢知道好嘢，咁咧我哋咧就會咧，哇嚟啊！第一個咗係咩嚟咧？啲人就即刻打嚟咯喎，好嘢嚟㗎嘛！呢個真係
咁呢個咧，我哋係教識你噶，你嚟到咧，我哋就會教識你點，亦都證明俾你睇點樣可以提升經絡嘅能量，亦都可以入到去我哋嗰個調節我哋嘅內分泌，係會話埋俾你聽，做埋示範俾你噶吓。而家做示範俾佢哋睇定係點啊？吓，而家我哋收工啦喎，收工係嘛？咁不如你嚟到，反正你都攞噶啦，反正都要噶啦，咁我即時吓500，哇咁豪嘅咩？咁豪唔氣，使你送啊？啱噶啦，5包。吓，咁好啦，第一次第一次5包，第二次唔知㗎，我同你講。快啲啦，快啲嚟晒！係啊，快啲啊！快啲啦！咁啊，話5包好夠用啊！我話你聽，即係你哋咧會睇到個效果噶，咁啊就俾你哋更多嘅驚喜，好冇？係嘛？咁我哋就你記住 share 出去啊！記住，我哋知你有冇 share 嘅 BB，同埋留言啊，係啦，撳鐘仔。好啦，我哋下個禮拜3又直播見啦，拜拜。